小白咧，為咗安全起見咧，佢咧就會企得好貼埲牆嘅。佢都幾有安全意識。係啊，頭髮唔得閒啊，唔得閒我嚟餵你啊！唉，小白啊，呢幾日都凍咗喎，你記住啦，食多啲嘢，知唔知啊？儲多啲脂肪。食飽啲，咁你多啲脂肪咧就唔會凍噶啦，知唔知啊？睇下今日幾得意，帶咗呢個好可愛嘅小動物落嚟同小白一齊食嘢啊！小白好可愛，留翻個位俾呢隻小動物亮相，好搞笑。好，一陣間幫你斟水，記住啊，冬天都要飲多啲水㗎，知唔知啊？如果唔係咧，就會好頸渴㗎啦，唔好淨係掛住食啊！小白，聽日咧都冇咁早㗎，不過都唔會遲嘅，聽日再嚟餵你。好啦，而家落去幫你斟水。啊，係啊，提你啊，落雨唔該你揾地方避啊！佢成日咧都以為啲樹蔭咧可以避到雨，其實咧大就唔得咯，細就可以咯，不過都要小心啲啦。好，落去斟水。